咦，靚女好面善喎！係。你做咩企到我咁遠啫？我哋睇埋少少，好面善喎，靚女。係啊，我叫邊個？男對稿啊，話你真係係啊，咁你都面善喎，肥仔。頭先講靚仔，而家話肥仔。你頭先叫人。你再講一次啊！好面善啊，靚仔。好面善嘅靚仔。係啊。都唔對講嘅，唔講啦，唔講啦，好啦。咁喺度咧就代表阿 Catherine 咧同埋阿 Kenny 啊，多謝各位來賓來臨，多謝晒你哋先嚇。OK， 好啦，對，多謝，有妹啊，終於。嗱，我哋企翻前少少啦，對稿啊，唔該你嚇。開始背稿啦！喂 Catherine 啊，你後生過未？邊個你後生過未啊？我都後生過啦。咦，你後生過㗎？睇你個樣唔似喎。咁啊，你後生嗰陣時候，你後生嗰陣時候有冇影相㗎？有。影啲咩相？喂呀！唔得，我都話咗我要自己一個人做司儀，我對住啲靚女新郎友會。喂，咁你後生嗰陣時影嗰啲相有冇留念啊？留低佢啊？有啊。留低嚟做咩咧？我想留低嚟結婚用。即係你而家未結婚嘅係嘛？未，我有得字啦。就係嗰咩男士咧，未結婚咧，又想揀啲靚女嘅老婆咧，不妨可以一個選擇。當然經過啦。OK， 咁啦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播一播片啊，睇一睇咧，阿 Catherine 咧同埋 Kenny 後生嗰陣時候同佢結婚嘅影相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將個時間交俾酒店嘅朋友，唔該，我哋行嗰邊。